Hello，我係 Peace。咁我哋咧終於都落到嚟大阪啦。咁我哋咧依家就去食咗一間壽司先。佢就喺呢個日本橋站下邊嘅地下街嗰度嘅。咁我哋依家就行過去先。好，咁就係呢間啦。咁依家係12:45咧，但係出面咧都係 keep 住咧係大排長龍嘅。咁咧呢一間就大家要預翻時間嚟排啦，因為我哋啱啱排到差唔多入去嘅時候咧，其實佢都係啲人陸續咁樣嚟咧，係排翻到去尾嗰度咯。咁就打咗2個圈。佢嗰個蝦咧好癲好吸引，因為咧佢有好多蝦圍住一個圈咁樣啦，即係好似點講咧，整個塔咁樣。然之後上面咧有個蛋黃，跟住一嚟咧就篤穿個蛋黃啦。咁就有啲橙色嘅蛋漿咁樣流落隻蝦度。好食版嘅，未去到好驚豔喎，打開入去。佢個蝦咧係最吸引就係個外表咯，但係你食落去咧，其實就係普通爽嘅蝦啦。咁其實有啲蛋漿喺表面啦，就令佢多一種嘅味道，有多咗蛋黃漿嘅味。但係咧，佢啲蝦咧本身都係有少少鹹味，佢應該有搽少少醬油喺裏邊。咁佢個蝦圍住中間咧就係有啲飯喺度，跟住睇下連埋飯食會點先。呢個蝦咧，我覺得都係佢特登整得靚啲咧，即係吸引你嗌嚟影下相咁樣。因為佢都係普通嘅蝦壽司咁樣，我就咁試下佢呢度個海膽會唔會有腥味先，就咁食。但我個人咧就覺得係甜嘅，因為咧我中意食海膽啦，所以嗰啲輕微嘅海膽嘅腥味咧，我都還可以嘅，即係佢係海膽本身個味咯，而唔係真係腥，唔係嗰種臭味。跟住咧就試下佢第二個最吸引嘅呢個拖羅嘅鐵火卷，佢咧有2嚿咧直情突咗出嚟添。呢個拖羅嘅鐵火卷咧超級正啦，佢嗰個油花咧係超多超勁。然之後你食突出嚟嗰2嚿咧，仲係如果你一啖食嘅話咧，係執到成個口都係超正。佢個吞拿魚咧真係入口會溶咯，入口即溶啊！而且佢又唔係話好貴。跟住試下個鰻魚先，呢個就咁食啦。呢個鰻魚都幾好食，佢係嗰啲汁唔係話好多，咁就唔會佢嗰個醬會太甜或者太鹹，會搶咗個鰻魚嗰個味咯。跟住咧，呢個係喺嗰個吞拿魚，即係有3件嗰一碟咧嘅其中1件。呢件嘅吞拿魚咧就有少少似接近赤身嗰個位置啦，但係就都係有啲油脂帶住嘅，所以係好腍嘅都係。咁啊，再試下佢哋呢度嘅三文魚先。佢嘅三文魚咧都幾香喎，佢都有三文魚嘅油脂味，唔係好似平時嗰啲咧，即係就咁一片肉淡淡地咁樣咯。好，我哋食完呢間啦，咁我覺得呢一間咧嗰個拖羅嘅鐵火卷咧，即係吞拿魚拖羅嗰個鐵火卷咧，真係 MVP， 超級正，好食。好，咁我哋晚餐咧都嚟翻日本橋呢度食啦。咁我哋就見到呢間肉當專門店蘭波肉劇場啊，咁就好似幾吸引。咁我哋咧就入去試下啦。佢呢度有好多唔同配搭嘅當飯，有牛、有豬、有雞，而我就叫咗呢個1500円嘅當飯。咁就有幾款唔同牛嘅部位啦。仲有黑毛和牛添，佢仲可以揀唔同飯嘅份量，可以揀多啲，可以揀少啲。而佢飯嘅醬汁嘅味道呢，亦都係可以選擇嘅。咁我嗰個呢，就係普通醬汁啫。我哋坐嘅位置啱啱好，仲可以睇到佢喺度燒緊嗰啲肉。而呢個呢，就係我嘅飯啦，我哋就攞一嚿肉呢，就配個飯咁一羹食。咁呢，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味喎，因為你都睇到啦，嗰啲醬汁非常之多，而且肉質咧都係好腍，燒到啱啱好。咁仲有牛肉片，佢都係非常之有醬汁嗰個味道啊，唔錯嘅。但係就冇啱啱嗰嚿肉咁好食。佢喺台上面仲有幾隻嘅調味粉，可以俾你額外加上去食嘅。咁就有咖喱粉、辣椒粉同埋胡椒粉嘅。我哋就加咗個咖喱粉落去試下先。不過呢，我就覺得同原本個醬汁嘅味道呢唔係好夾，然後就加辣椒粉試下啦。咁我就覺得辣椒粉呢係好好食嘅，因為佢有辣味之餘又唔會話真係太辣，咁就可以令到我碗牛肉飯嘅味道有所改變，就冇咁單一。然後我再落埋個胡椒粉試下，咁結果真係冇乜特別嘅，因為佢都係胡椒粉啫。不過都算係可以叫做改變下個味道，令個飯唔會淨係得個醬汁嗰個甜味，可以令我完完整整咁食晒成個飯都唔會覺得膩咯。好，我哋食完啦，咁咧我覺得呢間咧幾好食嘅，咁但係你就唔好預咧嗰啲肉咧係好高質咁啦，但係佢
啲肉都唔係話韌啊，而且咧佢啲醬汁又好夠啦，亦都好夠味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如果大家嚟到呢度附近咧，都可以嚟試下嘅。咁呢間咧就喺日本橋附近一個賣動漫嘢嘅 area 啦。咁你過到嚟呢邊咧，你就揾到呢間嘢噶啦。好，我哋依家咧到咗嚟道頓堀呢邊啦。咁咧一樣咧喺我身後邊咧就有好出名嗰個固力果嗰個牌啦。咁都係好照舊，有好多人咧喺呢度擺 pose 影相嘅。咁道頓堀咧，你正確啲嚟講個讀音係應該係道頓堀啦。咁呢條街咧依舊咧係有好多嘅嘢食啦，有章魚燒啊，一啲炸串，有元綠壽司，有一啲藥妝，甚至咧依家係有 Kura 壽司喺度添。咁喺心齋橋嗰邊以及附近嘅地方咧，都係依舊有啲賣衫啊、賣鞋啊嘅鋪頭啦。咁仲有 GU 啦，同埋一間好大間嘅 Uniqlo 添。咁所以如果有興趣嘅咧，大家就可以去行下啦。咁咧 Uniqlo 喺疫情嘅時候咧就執咗嘅，咁喺最近咧佢就再開翻超級大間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去行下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嚟食烤肉。咁咧我就揀咗呢間隱巷啊。咁咧我就睇過咧係非常之吸引嘅。其實佢有好多間分店嘅，但係咧因為我太遲上網 book 位啦，所以咧就冇位。咁我見到有一間分店咧係仲有位喎，咁我就諗住上網 book 啦。但係佢就要用日本電話去申請，所以咧我就 book 唔到，所以咧我就一朝早咧就嚟到呢邊咧就親身去 book 位。咁呢間分店咧就係喺東心齋橋嘅2號店啊，咁佢就喺酒店裏邊嘅。咁我哋咧依家就準備入去試下啦。咁入到嚟呢間咧，跟住我哋就嗌咗咧幾個最應該會係最多人嗌嘅嘢啦。咁咧第一個我哋食嘅咧就係呢個牛舌啦，跟住裏邊咧有啲葱喺度嘅。咁佢裏面啲葱咧係已經調咗味㗎啦，因為之前我喺第二度咧都有食過類似㗎啦。咁咧我哋依家咧就喺呢度試下佢呢個牛舌啦，你睇下夾晒啲葱喺度。佢咧嗰啲牛舌咧好味，佢咧係好爽嘅，跟住咧佢個裏面嗰啲葱咧又唔會話調味到好鹹。我之前喺第二啲鋪頭食過咧，佢裏面嗰個係攞得勁重鹽咯，嗰個葱蓉，跟住就令到搶咗嗰個牛嘅味。但我覺得係咪可以再燒耐少少？我覺得我個係好似差少少，但係都好味嘅。個心係差少少咯，未話燒得透，但係牛就唔怕嘅。燒得太過火會太韌咯，會好似好吸引喎。隔離嗰啲全部都。咁咧，我哋試下我哋嗌咗嗰個牛扒。咁佢隔離佢有啲 wasabi 咧，咁就搭埋佢一齊試下。好腍啊呢個。即係細塊。係，雖然細塊。咁呢一塊咧，嗰個油脂咧係其實唔係話好多嘅，但係咧佢個肉質咧都非常之腍。跟住咧佢因為日本呢邊都好興，即係食牛扒咧會有呢個 wasabi 啦，跟住加埋個 wasabi 咧係有少少牛油嘅味道咯。我哋食多次大塊啲嘅先，剛剛好。同埋我呢個位咧咁啱擸住啲肥啊，擸住啲肥肉咧，跟住佢就會令到佢更加腍咯，嗰個感覺。跟住咧，我哋又嗌到一個咧係豬頸肉，咁我哋就諗住試下其他嘅肉啦。咁啊望落咧就好似有少少普通咁，但係就我哋試下佢先，咁啊加多少少鹽，因為佢本身咧就冇乜味嘅，因為佢冇落鹽嘅。有幾好味喎呢個，都係好腍咯。嗰種唔係平時食嗰啲咧。即係可能食泰國嘢嗰啲咧，有少少爽啊咁樣，佢又唔係嘅，佢係腍嘅。跟住試下呢個，我覺得咧我係最期待呢個，因為我上網睇到咧呢個好吸引，佢係一個壽司卷咁樣啦，跟住上面有啲生牛肉，然之後咧就有個鵪鶉蛋黃咁樣。咁我就見佢隔離有啲葱啊，同埋有啲紫菜碎咧，咁我就加咗啲落去。咁依家試下呢個先。啱啱食嗰個咧，佢嗰個飯咧係有啲麻油味，好似一個韓國嗰啲紫菜飯卷咧嗰隻味啦。跟住佢上面有個蛋黃咧，係會令到嗰個牛咧更加滑啦。不過佢個牛咧就唔係話真係咁腍啦。我嗰嚿咁啱有筋，所以就難咬斷啦。但係其他嗰啲咧，如果你食到冇筋咧，其實佢都算腍嘅，因為佢個肉質係腍。只不過係我嗰嚿咁啱咧，佢有條筋喺度，
咁就有條個口感差少少，但係好好食嘅呢個。咁咧我哋之後咧再追加咗幾樣嘢啦。咁第一樣嘢咧就係一個牛切嘅牛舌啊，你試下先。嗰個係陰面，咩？佢嗰度個 menu 寫住陰陰味牛舌。燒完咧，佢仲見到有好多汁咧流出嚟。剛剛好。呢個咧個牛味重好多喎，呢個。同埋佢嗰個水分都多啲，加啲檸檬汁試試。跟住咧，我哋食埋呢個咧，呢個係我哋再追加嘅一個好靚嘅牛片啦。然之後咧，上面加咗啲葱啊、油啊咁樣。咁咧就 suppose 捲住佢嚟燒嘅，但係太薄咧，跟住我整到佢甩頭甩骨咁樣。依家試下呢個先，你望落咧，佢嘅油脂係非常之多。哇！呢個係油到不得了，係真係入口即溶。好味呢個。好，咁我哋食完啦。咁我覺得咧呢間隱巷咧係真係好食啦。佢嗰啲肉質咧，即係佢嗰個肉嘅質素咧係真係好好。咁然之後咧，咁個價錢咧亦都唔係話好貴啦。因為計翻港紙咧就400零蚊一個人咁樣嘅。咁我哋喺呢條片咧都同大家食咗3間餐廳啦。咁我覺得有2間咧都係好好食嘅。第一間咧就係第一間嗰個壽司啦，然之後咧就係第3間嗰個隱巷啦。咁如果大家想揾呢3間餐廳嚟食嘅話咧，我會有一個地址咧就喺下面個說明欄嗰度嘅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可以去睇下。咁不過咁好啦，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先。中意呢條片就俾翻個 like， 有冇想講可以喺下面留個 comment， 同埋記住訂閱我個 channel。咁我哋下條片翻嚟再見，係咁先，拜拜。